而家幾多點啊？而家係7:42，你哋去邊啊？去一個好特別嘅地方飲茶。我哋而家上咗斜路去緊大帽山。架車咧依家全少少人，唔知我哋上去嘅時候，間酒樓會唔會一個人都冇呢？哇！喺電線中環交錯中間有個端記茶樓嘅牌喎，我哋就而家落去睇下佢係咩嚟嘅先。係喎。我哋而家到咗端記茶樓啦，我哋快啲揾個靚位坐啦。你睇下外面啲環境幾優美。幾多茶葉啊？你中意幾多就俾幾多咯。好茶咁濃嘅咩？聽入面有啲哇！大半得茶葉，點解咁㗎？牛肉、魷魚、牛雜、泥球、牛批、魚肚、粥。搏鬥中的雞屎蹄，好食，唔知啊喺個嘴邊添。呢度咧好出名嘅西洋菜啦、山水豆腐啦，嗰啲大包糯米雞咧。我自己一手創嗰啲扣肉啊最靚，本村西洋菜最靚。你經營咗呢間酒樓幾耐啊30幾年，大樓咧就係派工為樂嘅，呢啲早屋嚟，5點半開門，2點鐘就收工。我好中意玩雀仔，我玩咗幾十年，知唔知啊？嗰啲人咧，我對啲人緣好，跟住咧佢啊嚟我呢度玩雀，咁啊另外俾一個地方佢自己玩。以前香港咧制水嗰個時候，香港人都嚟呢度攞嗰啲水，成膠桶成車嚟呢度攞水。喺呢度嗰個風味咧，係第二間酒樓揾唔到㗎。如果新式嘅酒樓咧，咁你市區好多啦，好豪華嘅都有啦，咁使咩嚟呢度啫？舊嘅嘢咧係一種我哋個文化嚇，我哋個傳統係喺盒裏邊咧，喺個背後裏邊咧係一種好寶貴嘅財產嚟嘅。咁我哋如果好貿然咁樣將佢清除咗咧，將來咧我哋係會後悔莫及嘅。而家既然喺呢度咁多咁好嘅嘢，咁我哋梗係要保留㗎啦。我覺得呢度食嘢咧係食個感情，唔係食個嘢食嘅味道啦。咁樣就感覺好好啦。呢度同普通茶樓唔同啦，就係佢自助式，你中意食啲乜就自己攞，可以即係如果你係平時喺其他酒樓咧，你嗌咧，你可能個份量太多或者太少，你都唔合自己嘅心意。雖然咧呢度啲食物咧同出面有啲冇分別，但係因為咧老闆咧就放咗好多心機喺呢啲食物度，所以咧令到客人咧食嗰陣時都食得好開心，好好味咯。即使呢度係喺山上邊咧，啲市民咧都會行上嚟呢度食咯。呢度嘅唯一特點嘅係可以自己拎嗰啲食物，唔使等住，咁就唔使浪費時間咯。好難忘啦，可以喺一個懷舊風味嘅茶樓飲茶。仲有我見到好多咧都係啲比較老嘅人去飲茶嚟到，如果我即係自己飲茶嘅，感覺到自己好老咁。我哋今日食咗2籠燒賣、1籠蝦餃、1籠蓮蓉包、1籠奶黃包、1碟腸粉、1籠鳳爪、2碟雲州粉，之後1碗飯，之後1雞子鹹。1碟腸粉，仲有繼續嚟㗎。幾多105蚊，係。唔該晒，唔該收平晒。啲，學生證收平啲。咁我哋會多啲嚟幫襯。我哋好多謝豬伯，我哋今日嚟飲茶好開心，真係好